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3月14號啦，咁一個星期六嘅下晝冇乜嘢做啊，拍下片啦啊！台面有兩隻錶啊，兩隻都 Rolex 嚟嘅，一隻就係116600嘅 Citra， 咁另外一隻就係124060嘅 Submariner， 咁呢兩隻就係喺 Rolex 嚟講叫做潛水系列裏面最長青啦，咁當然包埋個 Deep Sea 啦，但係 Deep Sea 我就已經 trade out 咗啦，咁冇啦，咁得翻呢兩隻喺度，咁順手拍下片啦，咁咧呢隻就係出咗應該係3年到啊，係啦，我睇翻書應該出咗3年到啦，咁就40mm 係啦，呢隻係41，但係咧兩隻睇落去咧就真係雖則爭個1mm啦，咁但係隻萬十真係好似大隻少少，咁咧如果呢隻就出咗3年，咁其實我咧就都係20號買嘅，咁嗰陣時候我見上網睇，其實我對 Rolex 嗰啲其實我都唔係好了解嘅，都係初階嘅啫嚇，咁但係咧見到呢隻就好似着咗魔咁，咦好似好正喎！嗰陣就係出咗3年嘅喎，咁同埋啲錶帶實心錶帶啦，咁同埋啲扣跟翻即係叫咩咧？叫做比較現代少少啦，咁OK 喎，咁索性搏咗佢啦。不過原來咧個價都幾浪下，因為原來呢隻錶嗰陣時候咧，我聽翻啲前輩講咧，呢隻出嗰陣時候咧，其實冇乜人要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Rolex 最興嘅啦，出改款之前就出下啲嘢出嚟試下水溫先咁跟住冇乜人要之後咧，嘣一聲咧就換咗隻換咗126600啊，即係嗰隻而家現行款嗰隻啦嚇，如果我冇錯嘅話嚇 ，OK， 咁嗰隻 Citra 嗰隻單紅啦單紅其實我都想買嘅，但係問題係見咗個 condition 呢隻好啲先買呢隻先啦，咁單紅嗰隻遲啲儲下錢有機會先再買啦，係啦，咁呢隻116600咧其實戴上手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戴上我呢個18.5cm 嘅手嗰度咧，其實係老實講，我覺得係好過隻 Deep Sea Blue 嘅，係啦。呢隻而家最近我都想攞翻出嚟戴多少少，因為買咗成年啦，就好似做完 service 之後就擺喺度都冇乜點戴過。咁但係唯一一個問題就係大家都知嘅啦，我唔係好中意校日期啊嘛。咁咧，如果去旅行，當然戴翻呢隻盲十啦。盲十其實都真係都正㗎，呢隻盲十。第一個新機芯，同埋一碌下，原來哇都8個幾，我真係心諗話哇越碌越貴，都唔知搞乜。好啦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